今日嘅話咧，我哋帶大家過嚟睇呢個臨近深圳800米嘅一個惠州嘅樓盤屋苑吓，就係我哋身後呢個啦。咁佢嘅話咧，總價啊，即係總價係44萬人仔咧，就可以買一個2房啦。咁3房嘅話咧，都係唔超過55萬人仔嘅，係嘛？所以對於周邊嚟講咧，係比較抵咯。咁呢度啊有一個巴士站吓，咁巴士站嘅話咧係有條巴士係直達我哋即係沙田地鐵口啊。咁我哋坐巴士過去咧15分鐘咁就到噶啦。咁如果我哋揸車過深圳嘅話咧，嗱就呢個紅綠燈呢條路揸車都係10分鐘咁，800米啊嘛，10分鐘都足足有餘啦，就到深圳，係深圳交界處啊，唔係到深圳市區。咁如果我哋喺呢個屋苑翻去香港嘅話咧，就要可以就啱先講嘅，坐我哋地鐵搭巴士過地鐵站咧，再坐我哋14號線嘅地鐵咧，就去到我哋嘅羅湖或者係福田口岸嘅，或者咧亦都可以去坐我哋惠州嘅惠陽站呢個高鐵站咧，亦都係坐高鐵直達我哋西九龍。2房嘅話咧，總價就係44萬都唔到吓，而且嘅話咧，目前我哋代理咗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即係我哋私人呢邊嘅話咧係有一個2年嘅物業費係可以贈送俾大家嘅。咁而家我就先帶大家去睇睇佢呢個示範單位呢個格局，睇下啱唔啱大家心水啦。嗱，上到嚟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對面嗱，即係呢個紅綠燈過去就係我哋深圳啦，即係800米吓。咁到我哋沙田站確實係有啲遠，但係咧都係方便嘅，有巴士站啦，係嘛？咁依家呢個係2房嘅，咁呢個2房嘅話，你睇呢個開間，即係有個3.2米嘅吓。咁包括佢呢入邊係房間先啦。咁呢個房間係常規啲嘅2個，呢個就大啲嘅，可以話係主人房，呢個就陽光房。咁佢陽光房佈建係陽台啊嘛，所以佢贈送咗1半嘅面積啦。佢一個衛生間嘅吓，呢個戶型。咁佢嘅餐廳同客廳係一體咁一樣咁闊嘅吓。咁佢廚房咧又夠大啦，平時我哋煮嘢食又冇咩問題嘅吓。咁佢仲帶埋一個生活露台，咁呢個露台都係一樣贈送1半面積嘅，即係我哋即係內地下所有樓盤嘅陽台，包括陽台係贈送1半面積，如果係飄窗嘅話係唔計入面積全贈送嘅吓，所以大家唔好俾人哋搵笨啊。OK， 咁我哋再睇下隔籬嗰個3房。OK， 咁入到嚟我哋依家呢個3房啦，咁佢開間梗係比啱先70房會大啲啦。咁個廚房一樣係都係大啲嘅，嗱都係帶咗一個生活陽台係嘛，放洗衣機啊、拖把嗰啲吓就有地方放啦。咁呢個開間就闊啲，就係有3.5米咁啦。係嘛？咁呢個陽台咧係望住我哋小區花園吓，咁佢呢個小區嘅呢個物業咧係萬科嘅，即係有了解嘅話，我哋萬科嘅物業係1流吓，可以話係1流嘅，所以佢管理各方面啊、衛生各方面係非常之乾淨吓。咁入邊係3個休息區吓，2個，一個長輩間啦，一個陽光房啦，一樣係陽光房係1半面積係送嘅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套間，2個衛生間嘅。係嘛？嗱，就係啱先呢個飄窗都係送噶啦，一樣係望我哋花園嘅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咧，係總價唔超過54萬。咁我哋自己呢邊咧，仲可以贈送2年嘅一個物業費俾你嘅。咁啱先我哋睇嘅70方咧，嗰個嘅話咧，總價唔超過44個人仔吓。所以話相對嚟講喺呢個地段嚟講係比較抵，但係佢嘅一個配套咧，即係我哋屋苑樓下嘅配套即係唔係好完善啊，因為配套可能要去到比較遠啲，揸車或者搭車要成10分鐘嘅。咁呢家呢個係4房單位119方吓，咁入門口呢個位置佢做咗櫃比較窄，冇開燈。跟住入門嘅話係個客房啦，同埋咧佢呢個戶型嘅話咧係南北通雙陽台吓，咁佢呢個開間闊好多啦。係嘛？即係呢個開間話有4.5米咁闊嘅，就係呢個屋呢個樓盤嘅話係最闊嘅一個戶型啦。咁佢陽台一樣闊度有2米，長度都係3.12米咁啊。我哋小區花園吓，咁嗰個就陽台又窄少少吓，長度差唔多就窄少少。廚房咧係 U 型嘅廚房，比較大。嗱，佢擺埋嘢，所有嘢俾我哋睇噶啦，可以睇到嘅。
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係比啱先嗰個單位都係爭大概10萬人仔咁啦。咁入面嘅話咧係三個休息區。呢度陽光房一樣係長貴送一半面積嘅呢個套房啦。咁套房嘅話咧，相對其他單位又闊多啲啦。飄窗一樣係贈送嘅，佢呢個飄窗就有4米咁長啊。咁後期嘅話，其實飄窗咧，大家係唔知嘅。後期我哋自己可以揼咗佢嘅。咁揼咗佢嘅話咧，我哋嘅房間包括其他啲房間啊，都可以面積更加大，用嘅地方咧更加多啲，就舒適一啲啦。咁目前嘅話咧，呢個樓盤就啱先講嘅係2房44個人仔咁嘅，咁3房係54個人仔咁。咁如果係呢個4房單位咧，南北通嘅就貴少少啦，就要差唔多去到65個人仔啦。佢嘅一個賣點就係咧近深圳，同埋咧近地鐵站。相對於周邊嚟講，就比我哋碧桂園嗰個新惠城嘅話咧係平咗，即係同樣一個戶型會平大概15萬蚊左右嘅一個總價啊。咁依家我哋代理咗呢個樓盤嘅話係送2年物業費嚇，送2年嘅。OK，咁如果感興趣嘅話，記得 call 我啦，將呢啲資料寫俾你睇下，了解下啦。